今日又係微微煮食時間。今次我煮嘅係番茄炆牛展，材料有牛展大約半斤，番茄5個開邊去白心，薑4片，冰糖1粒，魚露1湯羹，紹酒1湯羹，真空糊要預先用熱水熱咗佢。我哋首先係將個牛展倒水落鑊嗰個鑊度，加水加薑，蓋上鑊蓋，滾好之後灒紹酒1湯羹，灒完紹酒之後滾佢5分鐘。滾完5分鐘之後，我哋用個猛鑊陰油煎個牛展一邊，煎完牛展一邊，反轉另一邊，煎到兩邊金黃。別盛起，抹去啲牛展油，因為酥的，用一個鑊灒啲油，因為有油煮番茄先識出茄紅素。煮番茄時候落粒冰糖，加少少水，煮到溶咗番茄之後，番茄溶咗糖之後，加1湯羹魚露。加完1湯羹魚露之後，我哋放牛展於面，將牛丸煎面，初時用中火滾起，滾完之後用慢火燜煮佢20分鐘。煮完20分鐘之後，我哋放入真空糊燜煮佢，到我哋需要第二朝嘅時候，我哋攞出嚟，倒出啲番茄同牛展，再煮5分鐘，同時都要熱嗰個真空糊。煮完5分鐘之後，我哋放返入嗰個真空糊燜煮做佢，我哋需要食嘅時候取出嚟，就有美味嘅番茄牛展湯啦。這個番茄牛展湯，番茄湯好飲，牛展腍滑，大家有興趣嘅不妨試下啦。拜拜。